今日咧，我要去美式嘅校服相，最緊張嘅環節就係噴雀斑啊 ！OK， 嚟啦，到咗啦，跟住我就會喺呢個位度影相啦。Hello， 大家好，我係灰佬，相信大家睇個標題都知道啦。今日咧，我要去影一個美式嘅校服相，咁啊，因為啱啱漂咗呢個咁淺嘅頭，加上咧我最近咧發掘到，其實曼谷咧有好多好平嘅攝影 studio 啦，可以值得俾大家玩下咁樣嘅。如果大家去旅行嘅話咧，都可以同朋友啊或者同另一半咧去留紀念咁樣嘅，因為真係好平咯。我今日影呢一 set 咧係999泰銖，即係200蚊鬆啲咁樣，兩個人喎，即係我同我男朋友。咁 studio 嘅資訊咧轉頭再同大家分享。依家咧就化翻個妝先，我而家要打個 con 先。今日咧戴呢副 con 咧係我最近超中意，我特登留翻個盒同大家 share。呢個牌子叫 Jelly Kiss， 咁我用呢個系列咧叫做 Vanilla， 顏色就係 brown， 真係好靚，我自己覺得。其實我之前咧出 IG Story 嘅時候咧，都已經有好多朋友仔咧問過呢副 con 㗎啦。大家同我一樣眼珠都係細嘅朋友咧，一定好中意呢副 con， 因為呢副 con 咧佢係完全做到一個好好嘅放大效果之餘咧，大部分嘅亞洲人咧眼珠都係偏深色㗎嘛，咁所以用咗呢副 con 咧就完全可以遮蓋住你本身嗰個咁深色嘅眼珠咯，好似大家見到，哇！咁我今日用呢個棉片咧，就係呢個 Woke Up Like This 佢哋新出嘅一個棉片。咁我自己幾中意用呢個棉片嘅原因係因為咧佢呢個棉片嘅紙咧係幾厚嘅，好適合妝前用，因為咧敷完之後咧就可以直接咁樣抹一抹去一去角質。見到佢入面有啲成分咧都係可以做到有輕微嘅去角質嘅功效，咁所以我覺得喺妝前用咧都幾好，令啲皮膚滑啲，冇咁容易粉。化妝嘅時候咧，都想順便 share 埋我最近嘅一啲愛用品咁樣嘅，同埋咧，因為我漂咗頭啊嘛，跟住我漂埋條眉咧，依家勁似冇眉梁咯，所以大家可以即係好尷尬啊！幻想住我有眉先，我轉個頭畫完之後就會有翻㗎啦。OK， 其實我啲後悔我漂埋唐眉咯。依家冇化妝嘅時候咧，係真係勁冇精神咯。跟住咧，我就用呢個 BOH 嘅噴霧面霜，因為我覺得佢妝前用嘅話好好啦，佢唔會好立啦，亦都有一個保濕嘅作用。係咪大家見唔見到啊？我呢粒瘡咧其實已經係好翻㗎啦。咁但係因為我係嗰啲比較容易有印嘅體質啦，咁所以佢仲留喺度咯。我而家即刻攞翻個去印膏出嚟先。原來我最近都用緊呢隻曼秀雷敦嘅暗瘡除疤啫喱。其實最近同佢哋有一個關於呢個系列嘅暗瘡產品嘅 Reels 合作嘅。咁我自己呢，係以前呢都有用過呢個系列啦，我覺得係幾好用，而且佢最正嘅係佢可以妝前用，完全唔怕棘。防曬就用呢一個 Beauty of Joseon。唔知大家覺得我深色頭髮好睇啲定係淺色頭髮好睇啲呢？可以留言同我講。不過大家可以以我化完妝之後嗰個樣去做定論。當然我都知道冇化妝一定係深色頭髮好睇啲啦，因為起碼有眉先啦，係嘛？唐眉真係好緊要。今日底妝咧，我就用呢個韓國 Heinz 嘅 Cushion， 我用嘅顏色係21號色，都係用喺面中嘅部分咯。其實呢個顏色咧，對於深色頭髮嘅我嚟講咧，係有少少偏白嘅。咁但係因為我而家係淺色頭髮啦，咁所以其實我個底妝都不適宜太黑或者太過自然。唔係嘅話咧，就會好似小妹妹㗎啦。咁就會上喺面中嘅部分先，有一個提亮嘅效果上面。我自己幾中意呢個 Cushion 係因為咧佢咧妝感啦唔會非常之水光啦。但係咧，其實佢保濕程度係有嘅，咁而且佢嘅遮瑕力咧，我自己都會俾到佢6至7分左右。只要唔係一啲非常之勁嘅瑕疵咧，佢都遮到嘅。咁當然咧，呢一粒咧佢都係仲有喺度嘅，因為實在太深啦。咁我就會上喺一個面嘅中間嘅位置啦。咁而面嘅兩邊咧，我係會用呢個 Teoter， 因為咧呢一個我喺泰國買嘅，佢顏色咧係21W， 但係咧唔知點解對於我嚟講係比較偏黃同埋偏黑啲嘅，咁所以咧我就可以直接用佢咧嚟上我面嘅兩邊啦。
我自己平時咧其實唔係話特別注重呢個 TT 嘅，即係我塊面用嘅時候咧，我覺得佢有啲灰灰地。呢個上完底妝嘅部分，遮呢個妝印先。好彩佢只係一粒印，即係佢唔係突出嚟嗰種。我最驚就係嗰種突出嚟嗰種咧，係你遮完之後咧，全世界都一樣知道你係爆粒瘡咁樣。呢個 Makeup Forever 嘅242號數啊。然之後要同大家分享我最近嘅大愛啊，就係呢一個牌子嘅氣展胭脂啊。咁我自己咧就買咗兩隻色啦，分別就係1號色同埋4號色。1號色咧係偏橙少少嘅，4號色咧就係粉啲嘅。咁我今日咧就會用呢個1號色，佢打開咧就係好似平時嗰啲氣展粉底咁樣，但係佢係胭脂嚟嘅，入面就係咁樣啦，然後就可以取出一啲液體嘅胭脂啦。我想講咧，呢個胭脂嘅妝感係真係不得了，上面俾大家睇下先。即係佢呢個咧係極級無敵自然啦。咁當然啦，大家覺得如果色唔夠嘅話，可以自己再疊加上去嘅。咁但係我自己多數都係一層。佢呢個顏色咧係有少少光澤感啦，好似係你本身皮膚透出嚟咁。大家都知道啦，我自己本身都好多胭脂，加上其實近年都好興一啲液體啊或者膏狀嘅胭脂啦。但係點解我都會買呢？就係因為我喺 Eve and Boy 度試嘅，咁嗰度咧有一啲可以抹翻走嘅一啲卸妝棉咁樣，跟住我用嗰卸妝棉卸嘅時候咧，我細力卸啦，我發現咧佢係抹唔甩。我要即係比較大啲抹嘅時候先抹得甩，咁即係證明咗咩啊？佢係比較持久，即係佢冇咁容易甩嘅，咁我就覺得一定要用佢，一定要買啊！而且佢好平咯，佢係30-40蚊，仲要好平咯。我已經燒咗身邊超多朋友去買啦 ，Melo 啦 ，Ealing Babe 啦，阿金我都有燒。大家嚟到泰國玩嘅話咧，去 Eve and Boy 一定唔可以錯過呢一個胭脂。我記得佢 Seven 都有嘅，但係咧 Seven 好似冇咁多顏色咯。咁如果大家去 Eve and Boy 就可以揀到自己最適合嘅顏色啦，因為佢好似有6隻色咁樣。呢個妝感真係極靚咯，好似本身皮膚透出嚟嘅嗰種感覺。我真人睇咧都完全唔覺得好明顯㗎，就係好似你本身皮膚有一種紅潤感。加上我呢個係橙色啦，咁會更加自然咯。然後定妝產品咧，我係會用呢個 Makeup Forever 嘅 HD Skin Setting Powder 嘅0.2號色。咁我平時係用開1.1號色嘅。咁因為今日要化一個美式學生嘅妝啦，咁呢個0.2號色咧，其實咧佢係紫色嘅粉嚟嘅。咁所以咧佢嘅提亮效果咧會更加明顯啦。我之前用過1.1號色咧，佢係肉色咁樣嘅。我想同大家示範下，我最近喺 IG 見到一個好好用嘅提亮方法啦。呢個係 Makeup Forever 嘅144號數，咁大家可以用翻呢一種頭嘅數就得㗎啦。染啦，染完之後眼尾接近太陽穴嘅位掃落眼底，跟住之後再去虎紋嘅呢個位，大家要 cap 圖啦，就係呢個位掃埋落呢個木偶紋位，跟住我再用呢個粉撲拍翻開佢。大家見唔見到啊？係即時提升咗㗎，該提亮嘅部分咧都提亮咗咯。我自己覺得呢一招係超級方便，一啲懶人啊或者化妝嘅新手咧都非常之適合用呢個方法咯。我覺得如果乾肌嘅話，就可能要用翻一啲液體狀嘅。咁但係好似我咁咧，我係混合偏油肌啦，咁所以我係完全唔驚呢一啲粉狀嘅 products 嘅。係啦，呢邊就做翻同一樣嘅動作啦。然後一啲想要提亮嘅位啦，即係例如可能下巴呢啲位啦、額頭呢啲位啦、鼻梁中間啦，我直接當佢係一個提亮咁樣用咯。依家呢個位都仲有少少瘡印喺度，咁所以咧我用呢個 Makeup Forever 嘅粉餅啦，因為佢真係好遮得。可能對於一啲本身皮膚好好嘅人咧，會覺得呢個粉餅係偏厚咁，但係對於我呢啲即係成日都有啲唔同嘅瑕疵喺塊面度嘅瑕疵皮膚咧，超級中意佢，因為佢夠遮啊，就唔見咗啦。跟住之後咧，就嚟到眉嘅部分啦。我會用呢個 Too Good For School 嘅眉粉同埋修容粉啦。佢係01號色，我就會用呢種頭嘅
掃咧去勾畫翻個眉形先。係啦，用眉粉勾畫翻眉形之後咧，會用翻一個深色少少嘅染眉膏咧，去令到我啲眉毛出翻嚟。咁咧我就會用呢一個牌子，呢個我都係泰國買嘅一個染眉膏，唔知係咪讀 Archita 咧？之前有講過呢個牌子嘅水光棒咧係好好用啦，佢就係 Kiehl's 嘅水光棒嘅平替咯。終於有翻啲毛喺度咁樣咯，眉嘅部分完成之後咧，咁頭先話眉嘅呢個刷咧都要 keep 住，因為佢係好多功能啦。其實我係有雙眼皮嘅，但係我雙眼皮咧係比較淺啦，同埋唔係好明顯嘅嗰種感，即係遠睇可能會以為我係單眼皮嗰種。咁因為今日係即係美式學生相啦，咁所以其實都要加深翻少少我嘅輪廓嘅。呢個雙眼皮嘅部分咧，對於男仔嚟講，我就覺得貼有啲唔自然啦。咁所以咧，我就會用呢個喺呢個雙眼皮嘅接位啦，畫深翻佢，係啦，就係呢個雙眼皮嘅接位。就會有一個陰影喺度咧，睇落去咧，我嘅雙眼皮咧就會深邃啲嘅。好啦，跟住佢第三個功能咧，就係可以做到臥蠶筆嘅功效啦。笑嘅時候都擠個臥蠶出嚟。OK， 提亮。唔記得打鼻影，依家打返。咁啊，鼻影已經做完啦，嘴唇咧我就諗住用一個有少少顏色嘅潤唇膏就可以啦，因為始終都係一個學生妝啦，加上本身塊面都有啲顏色，我就費事個嘴都咁勁。然後咧，鼻嘅中間咧可以加少少胭脂，少少就得啦。依家雖然有啲血色喺度啦，但係我覺得如果要加啲雀斑上去嘅話咧，可能個鼻呢個位咧都要加翻少少胭脂嘅。咁胭脂咧我就會用呢個 Makeup Forever 嘅 B320，加喺鼻嘅中間。少少晒張咗嘅感覺就得啦，得。跟住之後呢，就嚟到今日最緊張嘅環節，就係噴雀斑啦。其實我尋日呢係試過一次係成功咗嘅，大家可以睇翻張相。今日呢真係成也雀斑，敗也雀斑。如果成功嘅話呢，呢個妝就會好成功啦。咁如果失敗嘅話啦，呢個妝就會就會好似上次 If and Boys 嗰個開箱片嗰雀斑咁 fail， 我唔希望啦，因為嗰條片已經成為咗我最後會出街嘅影片啦。咁我而家換翻件黑色衫先，換完衫翻嚟啦。我想講啦，我頭先咧入房啦，問我男朋友，我今日個妝點啊？佢望都冇望過，佢話得啊，激 hea 咯。點解男人都咁衰啊？跟住同埋我換完衫翻嚟之後咧，發現我自己塊面係冇做修容嘅步驟啦，咁我都係用翻呢一個 Too Cool for School 嘅1號色去做修容。因為今日咧始終都係一個美式嘅學生相啦，咁都係要扮外國人啦，咁所以咧即係面部嘅修容咧，其實都需要有即刻塊面睇落去再細咗啲。咁我今日噴雀斑嘅道具咧就係呢一個 L'Oreal 頭髮噴霧。咁其實咧，我自從上次拍完嗰個 If and Boys 嗰個雀斑妝，我覺得好 fail 之後咧，其實我日日都有練習。我基本上嗰日冇嘢做啦，就會練完之後寫咁樣啦。但係每一次都 fail。咁所以咧，我就上網揾咗其他嘅方法啦，生人花印眼影，跟住再印啊，跟住喺我身上都係唔 work 咁樣嘅，即係都係比較假咯。然後尋日咧，我就係網上面見到一啲外國嘅 beauty KOL 咧，佢哋就用咗呢個係好真好自然啦，我就即刻手刀衝咗落去屋企附近買啦。我發現呢邊嘅超市都容易揾到嘅。咁樣佢打開出嚟咧就係咁樣嘅一個噴霧啦，佢有個嘴仔喺度咁樣嘅。我試一示範喺手度俾大家睇先，要距離起碼都要10零廿 cm， 跟住咧然後細細力噴就得㗎啦。係啦，跟住咧佢就會係有呢種自然嘅雀斑嘅感覺，而且佢仲要係嗰個紋理咧
係真係好真，好真。咁我而家就噴上塊面啦，好緊張啊！今日嘅成功與否就在於呢一步啦，我自己真係好緊張。OK， 嚟啦！有啦！超靚啊！大家見唔見到啊？好自然嘅雀斑喺度啊！咁當然啦，即係遠睇嘅話咧，就唔會覺得好明顯嘅，但係一近睇咧就會見到噶啦，啲雀斑好自然，好靚啊！所以咧，大家如果想化啲雀斑妝嘅話，我強烈推薦大家買呢個。我唔知香港或者澳門有冇啦，但係嚟泰國嘅話，大家可以買一個翻去。我頭先又噴多咗2下。我定妝用呢一款咧係放一啲暗瘡朋友仔，可以鎮靜翻、舒緩翻你哋塊面。轉頭整完頭見。我特登用電話影咯，因為我嗰部 Sony 咧佢有少少微壓，所以就睇得唔係好清嗰啲雀斑。但係我而家用手機影可能會清楚啲。點啊？啱啱得下人啊！EL Studio， 轉頭見。到咗啦，就係呢一間叫做 Stay。跟住影相同埋換衫咧，就會喺2樓上面。Hi。Use all the clothes right Okay. there and change behind the curtain. OK, thank you。跟住轉個頭就會喺呢個位度影相啦。咁其實佢會幫你 set 好晒燈光咁樣嘅。開始啦！佢而家要倒數20分鐘嘅，我哋影好緊張啊！太緊張啦！好，我哋 let's go 啦 ，let's go。OK， 依家得翻1分鐘嘅時間，其實我哋已經影完啦。雖然20分鐘聽落去好似好快咁樣啦，但係其實咧好快就影完。我哋而家落咗1樓揀相啦，好期待啊！我頭先見到啲 preview 咧，我覺得好幾好咯，影到我啲雀斑極級出咯。其實咧佢係有2張可以印出嚟嘅。我哋頭先想買多一張嘅話，其實如果喺 Google 嗰邊咧俾一個5星嘅好評佢哋咧，佢哋會送多1張嘅。咁所以我哋就諗住我1張啦，跟住我男朋友1張啦，同埋我哋合照1張咁樣嘅。依家就開始揀相啦，我哋一齊揀啦！哇，超出咯嗰啲雀斑。哦。哇！我突然間覺得副 con 真係好靚，副 con 同個雀斑真係不得了。呢張有啲 Y2K 高潮 feel。我呢張幾靚喎，憂鬱的學長。呢張幾好睇喎，40。Hi， 返到屋企啦，俾大家睇下我而家呢個妝嘅溶妝程度，都 OK， 都冇乜點甩。可能因為其實依家都係5-6個鐘，所以都冇乜點樣甩。幾好，好似仲加自然咗啲雀斑，唔知點解，定係我已經望慣咗自己有雀斑個樣。同埋咧，我啱啱出咗 story 啊嘛，跟住有觀眾咧話我居然唔中意雀斑，如果呢啲雀斑係永久嘅話，咁我係唔中意啦。可能大家都要中意嗰種有選擇權，我想佢喺度就喺度，我唔想喺度就唔喺度咁樣咯。同大家開箱下我晒嘅相先。我最後係揀咗呢一張啊，因為呢一張好似比較自然啊，我覺得寫翻自己嘅名啦，同埋今日嘅日期咁樣咯。同埋重點係佢影到啲雀斑超清晰咯，因為其實我自己有啲擔心，即係啲打光會好勁，然後會冇晒啲雀斑咁樣。點知
都係喺度嘅。我自己覺得今日呢個體驗非常之好啊，尤其是即係如果大家嚟旅行嘅話咧，係絕對可以去影一影玩一玩，因為其實成個過程咧，其實都1個鐘以內，咁咧你又可以留低個紀念啦，又可以有啲靚相咁樣，我覺得真係非常之好。而嘅重點係真係好平喎，999G 係貨2張相係可以晒出嚟嘅。如果大家咧喺 Google 度俾5星好評佢咧，係會再免費送多1張咁樣咯。同埋底片咧係全部俾翻晒你咯，所以如果你喺呢20分鐘入面影咗1000張咧，你係可以攞翻呢1000張相咯。我自己覺得極級抵。咁當然啦，我就會影1000張嘅。我哋加埋2人影咗好似100零200張咁樣咯。我自己係極度推薦大家咁啊，佢哋嘅 IG 喺呢度，同埋咧去之前咧係一定要上佢哋嘅網站咧去預約嘅，咁同埋要俾500蚊泰銖嘅按金咁樣咯。我再次聲明啊，係冇廣告成分㗎嚇，嗰個 studio 咧係收足晒我啲錢嘅。雖然佢哋 follow 咗我 IG，即係佢哋見到我拍片咧，跟住就有問我攞 IG 嗰啲啦，跟住 follow 咗我。我要撇清啊！我驚大家覺得咧呢個 studio follow 咗，我淨係幫佢哋賣廣告嘅。No，但係我係真係推薦大家嘅，咁所以大家如果之後嚟到曼谷嘅話，就可以去玩下啦。拜拜！大家如果中意呢片咧，就記得 CLS 啊！我哋下片再見，拜拜！着班灰同大家 say goodbye。